新城廣播劇團，姚焯菲、張曼芝、張曼莎、胡子彤，成長告訴我們的二三事。第5集。成長就好似朱古力一樣，係甜係苦，總之要過後先至知。喺最凍嘅時候飲一杯熱朱古力，即刻可以感覺溫暖。成長嘅路一啲都唔容易行，但總係會遇到一啲帶嚟溫暖嘅人同事，令人繼續有力量前進。見到一枱都擺滿晒食物，我諗翻起細個每一年嘅生日會，突然覺得自己有啲冷漠。可能成長嘅經歷令我變成咁，我好執着俾人遺棄呢件事，好介意冇父母，所以其他人對我幾好，我都會自動忽略，因為佢哋唔係我想要嘅人。喺表姐拎蛋糕出嚟嗰一刻，我見到一個唔完美但係落足心機去整嘅蛋糕，望住上面用朱古力醬畫落去嘅哈哈笑，我就知道係姨媽整嘅。喺姨媽屋企住嗰幾年，除咗表姐會陪我玩嘅時候會好啲，其他時間我都會唔開心。直到我開始跳舞，仲識埋花，姨媽從來都唔會逼我做任何嘢。我中意匿喺房，佢都由得我噶。如果有嘢同我講，佢就會寫張字條喺門罅度攝入嚟，而佢寫俾我嘅每一張字條上面都會畫一個哈哈笑。一個人可以20年嚟一直單向對我咁好，而我從來都冇俾過 feedback 佢噶，反而心入邊只有一個20年冇見而且冇翻過嚟揾我嘅人啊，合理咩？認真，其實連我自己都覺得好荒謬。我見過 Ocean 嘅媽媽，佢好後生，睇佢一身嘅打扮，相信佢嘅日子都過得唔錯。或者係我睇得戲太多，我以為嗰啲久別重逢嘅情節一定係要抱頭痛哭，感動人心。但係原來呢啲框架喺現實中係可以完全套唔到落去。我以為自己會成為佢哋兩母女再次見面嘅橋樑，點知見完面，佢對我唯一嘅要求就係將條片下架，因為佢唔想俾佢個老公同埋仔女見到。仔女？唔通 Ocean 唔係佢個女咩？有一刻我好想鬧佢，但我知道根本冇意思，而我亦都冇呢個身份去做呢件事。佢完全冇問過 Ocean 嘅近況，雖然佢冇講出口，但係我感受到由佢決定離開之前屋企嗰一刻開始，佢就已經想同自己嘅過去完全切割，仲要係一刀切。原來阿木已經見咗阿姨，我都奇怪點解過咗咁耐，少少線索都冇。不過我真係估唔到佢會變到咁。你確定係變，定其實佢從來都係咁啊？或者係我都真係唔知，我只係理解唔到點解有人可以咁瀟灑，抌低晒所有屋企人，就咁走咗去就算。佢呢啲叫狠，可能佢覺得屋企人可以搵過啩。而家佢老公同仔女咪佢屋企人咯。又或者佢以前真係好唔開心啦。媽咪話佢成日都為咗拍拖同婆婆嘈，但識親啲男仔都唔正經。咁我明嘅，係人都想有得揀，仲要佢擺到明係戀愛腦。不過我覺得唔同 Ocean 講真係唔係幾好。阿木佢決定唔講啊？係啊。佢話如果講咗出嚟係對任何人都冇正面影響，甚至會 hurt 到人，咁不如就直頭唔好講。初初連佢都唔諗住講噶，係我不停問佢先肯講咋。佢又冇錯嘅，但係人好似點都唔好，唔一定非黑即白嘅。以前我都好執着，覺得講大話甚至隱瞞
都係死罪。我覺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拍拖失敗嘅原因。而家諗翻轉頭，其實好多嘢都係小事，有時對方唔講都係想保護我，因為有啲嘢知嚟真係冇用，純粹係會影響情緒。咁偷食嗰啲就唔計啦。咁即係你想贊成唔講噶咯？交翻俾阿木決定啦，始終淨係得佢見過阿姨。又或者俾多少少時間再決定，有時太衝動，決定得太快都未必係好。哇，好耐都冇嚟過呢度食嘢啦，真係童年回憶翻晒嚟。你哋應該多啲嚟啦，你睇下我阿爸一路望住你哋，笑得幾開心。樹叔應該開心嘅，又有阿木喺度幫佢手。係啦，不過呢度好旺喎，阿木都好辛苦，所以我好感激佢噶。我阿哥真係筍盤，你哋有冇興趣啊？ Sorry， 我已經唔 available。望住我做乜啫？完全離晒題咯。我哋今日2個嚟請食嘢噶。係喎，唔好講咁多，飲杯先啦。飲杯。恭喜阿花完成1年實習，正式成為 MO。你又識 MO 嘅？ Medical Officer 唔係好難啫，我爹哋都係醫生嚟㗎，你睇小我啊？冇睇小你，純粹當你係普通市民啫。真係無知婦孺啊！我冇所謂噶，做個幸福嘅無知婦孺都不知幾好。唔好講我啊，訪問下花先啦。挨咗1年，終於甩爛啦。請問你有咩感受呢？未甩爛噶，依家只係過咗第一關咋。我唔想淨係做 MO， 我要做專科啊，起碼要再花多5-6年先做到。做到之後仲要繼續每年進修去保住個資格，所以係沒完沒了噶。你以前唔係話諗住做註冊醫生開診所嘅咩？本來係噶，因為以前我真係純粹想搵錢，好想一家人生活得舒服啲。但係經過呢1年實習，特別係遇翻阿雞之後，我發現自己改變咗。新城廣播劇團，成長告訴我們的2-3事。係喎，阿雞佢點啊？上個禮拜走咗啦。咁佢個願望你有冇幫佢實現到啊？後嚟我同佢講，如果要最後一口氣，真係有啲難度。之後佢贊成，係知道佢應該差唔多走過幾日做咗先。我係買咗一個好靚嘅樽仔送俾佢，親自遞俾佢，向住個樽呼咗一口氣。我有啲想喊，但係總算完成咗佢嘅心願。我仲好記得佢未婚妻接過嗰個樽嗰個眼神。所以你會唔會想做腫瘤科？雖然可能會面對好多生離死別，但係一個真心想幫病人嘅醫生，應該係可以為人帶嚟安慰嘅。認同啊，加油啊！咦，咪住先，咩事啊 Ocean， 你睇下佢。咦係喎，哇閃到呢，點解我哋而家先見到嘅？而呢隻嘢又代表咩意思呢？講啦，應該唔係你自己買噶嘛？喂，大家冷靜啲先。但係呢隻手指代表咩啊？我諗下先，追求定結離。咁應該係訂咗婚喎。黐線，都唔 make sense 嘅。離婚仲點會送戒指啫？同埋有幾多人會戴戒指喺手指尾呢？唔好扯開話題啦。係咯，人少少，你講啦。咩啊？咪求咗婚咯。哇，咁大件事唔出聲嘅？係啦，之前啱啱開始拍拖嘅時候又係咁，使唔使咁神秘啊？佢一定係好似人哋大咗肚唔講出嚟，因為驚 BB 小氣嗰啲啊。咁嗰個都真係佢 BB 嚟嘅，我都有聽過佢咁樣叫人嘅。笑完未啊？恭喜你啊！我都係開心先笑咋。嗰個由1年級開始就冇變過嘅我的志願，終於實現啦！又飲杯先啦，飲杯。
點解我哋咁大個飲杯都仲係飲汽水嘅呢？你好唔好意思問㗎？我上次生日啊，等到你哋天光先醒啊。係喎，話時話我哋瞓咗咁耐，得返我阿哥同你孤男寡女共處一室，你哋有冇做過啲咩啊？黐線㗎，會做啲咩啊？咪傾偈咯。唔係喎，睇下，阿木好似真係有偷望你喎。我哋要記住今日，因為我哋3個嘅目標都終於達成啦。我哋終於有 Ocean 嘅 studio 做到。我呢度呢係用嚟跳舞㗎 ，OK？知你好開心啊，不過都要錫身啊，需要就請啲老師返嚟教啦。會啊，不過之前你又話有排未儲夠錢嘅，跟住又開得咁突然，有投資者啊嘛，完全冇聽你講過嘅。係咯，咪就係冇講過咯。咁係諗住唔講？要講嘅咩？我睇你眼神有啲閃縮，如果我冇估錯，嗰個人就係我阿哥。你點知㗎？就憑我嘅細微觀察，呢排喺阿哥面前提親你，佢個樣都古古怪怪。有啲咁嘅事，咁我一陣係咪要叫佢做表妹夫啊？喂啊，你唔好搞事啦！定我要叫你做阿嫂啊？咁我哋算唔算親家？係真係唔係啊，佢做投資㗎咋，真係未係仲未個未啊嘛，知㗎啦。不過之後就難講啦。唉，唔同你哋講啦，我要同啲家長打下招呼先。唉，佢兩個又嚟啦，又醉到不省人事。係啦，呢2個人真係傻傻地嘅。不過如果冇佢哋，我都唔知點樣長大。其實真係好難得嘅，啲人成日話女仔冇真正嘅友誼，因為會互相比較。其實佢兩個真係好戥你開心嘅。都好多謝你投資啊！我一定會令你覺得呢個投資係值得嘅。不過我仲有一樣嘢想講。嗯？條片你可唔可以幫我下架？點解？我知道你見過我媽咪。阿花同你講㗎？唔係啊，係佢老公揾我㗎。對唔住啊，我冇心呃你。我知道你只係想保護我，我要多謝你添。如果唔係你，我就唔會睇到真相，亦唔會放得低。咁你係放低咗？係啊，從今日開始，我就要好好珍惜對我好嘅人。我可唔可以問一個問題啊？嗯。喺嗰啲人入邊，唔知包唔包括我呢？梗係包括啦。喂，你唔係瞓着咗嘅咩？2個都冇瞓啊，聽晒。喂呀，鬼叫你唔講啊！喂，咁樣好樣衰啊！唔衰啊，阿表妹夫啊，行啦，一齊執嘢，然後去食宵夜啦。喂呀，唔好為啦，阿嫂，行啦。有啲故事你就係唔會諗到佢嘅結局，你認為好緊要嘅嘢，到最後原來唔係真係咁緊要㗎，反而最珍貴嘅嘢一直都喺你附近，但係你從來都冇發現過。成長呢件事真係好奇妙，經歷咁多嘢，睇住大家達成願望，我哋下一個期待應該會係一齊想當年咯。新城廣播劇團成長告訴我們的2、3事，姚焯菲聲演 Ocean， 張曼莎聲演 Rania， 張曼芝聲演花，胡子彤聲演木。團長程海欣，副團長 Moon Yip，編劇胡海晴，
製作總監 Terry Wu。第5集大結局完。高踭我踏前1寸，手一翹面龐柔順，直髮短，單一眼地球翻轉，新姿態集來巡視10個圈。Oh my god， 太過閃，燈光散細點。Oh my god， 太過淺，緩緩別的測驗。誰人前我跳舞不轉圈，隨人來人往凌晨嫌太短，無謂太早情迷和依戀。I'll be on you fantasy， 無需講半隻字，無聲扭轉視。I'll be on you fantasy， 瞳孔轉轉字，逃不出我對視，講你知。Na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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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， 心動後兜風嗎？難道你嘅新車白髮？Na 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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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， 心動後一起嗎？哦，來收起那句話。調個酒好嗎？注滿香檳到泳池浸多3個字。調個整絲嗎？過失錯失缺失沒意思，身體向右移讓路吧男子。Oh my god， 太過閃，燈光散細點。Oh my god， 太過淺，緩緩別的測驗。誰人前我跳舞不轉圈，隨人